大家好啊，威 Sir 啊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比較新穎嘅產品，就叫 MemberPod。咁其實咧喺之前咧，其實都好多一啲 KOL 咧都介紹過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就冇特登去試影聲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就特登咧借咗翻嚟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緊用呢一類嘅產品咧，去幫我哋影聲嘅時候咧，有冇啲好大嘅幫助咧？咁樣樣。咁其實咧，你話即係影聲咁不嬲都係叫大家用一啲好傳統嘅三腳架啦，嚇，即係大大支啊，叫大家唔好升高個中軸啊，有一個好穩陣嘅雲台啊，好多咁樣嘅嘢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話，我哋影聲咧，即係如果我哋影得耐，其實好多時候都唔會帶一部相機去影嘅。咁本身都可能已經帶一啲好大嘅腳架，甚至乎我攞個望遠鏡出去用赤道而影聲嘅話咧，咁根本都冇乜可能再兼顧用一個比較大嘅腳架一個咁樣嘅負重嚇，因為要拎咁多嘢都好辛苦噶嘛。咁同埋有陣時去旅行啊，去旅行其實我本身都會攞3、4支腳架都唔出奇嘅。咁但係總會有一刻咧，都希望即係用一啲比較細嘅相機，或者甚至乎用手機去影下相。咁但係你諗下，如果手機嗰度又要攞一支大嘅腳架，傳統嘅腳架咧，其實都幾大負擔下。咁所以咧，今次用呢一個 MemberPod 呢一隻咁細嘅腳架咧，咁就叫做可以用一個好輕巧嘅一個重量咧，可以俾我哋去即係影到一啲唔同嘅嘢啦。咁其實用呢一個咁樣嘅 MemberPod 個好處啲咩咧？就係佢原來唔係就咁普通話就咁牙開就算嘅，其實佢有個設計咧，就係俾你去夾住一啲即係柱啊、欄杆啊，總之夾到嘅嘢啦嚇。咁變咗，如果你話就咁樣嗱，好老實講，呢個角度梗係低㗎啦，同一般嘅三腳架、細型三腳架好似冇乜分別。但係如果你個附近好似我後面呢度有啲柱啊、欄杆嘅話咧，咁變相咧就多一個位置去 set 嘢，其實有好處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話喂，我帶咗支腳架當我拎到啊，有朋友幫我拎都好啊。咁但係你始終都係要攤開好多腳架啊嘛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將啲腳夾喺上面個欄杆嗰度，個好處就係你唔使再壓咁多位置，同埋有個好處就係，喂，應該冇人會踢得爛個欄杆啦啩嚇。咁所以咧，你咁樣去夾住嚟影嘅話咧，就慳咗好多空間，亦都慳翻你個重量，亦都慳翻你嘅負擔。介紹翻呢支腳架嘅規格先，咁啊由一間咧台灣 Silicon Corner 嘅公司去推出嘅嚇。咁呢支腳架本身係重咧大概0.3公斤嘅啫，咁啊連埋嗰個雲台，即係官方個雲台嘅話咧，加埋都唔夠半公斤嘅。咁所以其實咧都叫做幾方便攞到出街，唔會話一個好大嘅負擔。咁你話哇都半公斤喎，都有啲重喎。咁其實喂，就去諗翻佢孭住你個相機，孭住你個手機都好，其實呢件嘢都講緊貴嘢嚟㗎嘛。咁所以有翻少少重量，其實反而穩陣啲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半公斤都啱啱好㗎啦，已經係。咁嗱，如果你話佢個設計有咩特色咧，就係話除咗佢可以咁樣攤開之外啦嚇，咁佢就唔會冇中軸嘅嚇，就冇得身高嘅嚇。咁如果你話就咁放喺地下度用，咁梗係唔會好高啦。咁但係佢喺呢一度有隻腳咧，其實佢就有兩個咁樣嘅嘢咧，俾你夾住啲欄杆嘅。咁而佢夾咧，亦都幾好嘅，係一個咁樣嘅設計咧，就係你可以咧喺度擰下咁樣樣嚇。咁擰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拉動到嗰個夾咧，去再揸實你想咬住嗰個欄杆嘅咩嘅東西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係一個相當之穩陣可靠嘅設計。咁除此之外啦，除咗你話可以咁樣去改變嗰個夾嗰個位置之外咧，佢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話咧，佢呢一支腳本身咧都有啲1/4嘅一啲螺絲窿嘅。咁變咗，如果你話我拍片嘅時候，我要加啲燈啊，或者加其他嘅配件嘅話咧，咁其實可以再裝多啲其他嘅嘢。咁當然啦，好老實講，我哋影聲冇咩加嘅，得一部相機嘅啫嚇。咁但係始終都叫多件嘢俾你去用。咁同埋留意翻，佢跟嚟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齋買支腳啦，配自己嘅波 head 啦，或者你可以買埋佢嗰個波 head 啦。咁如果你話買，咁好老實講，我建議咧都係跟埋佢個波 head 啦，一套過唔係好煩。因為點解咧？你係咪都一定要有個波 head 嘅？即係你唔可能冇個波 head 就咁用嘅嚇。而個波 head 佢呢一個嘅設計咧，我見佢都偷到好輕。咁但係雖然話輕細，但係佢都相當之穩陣，好紮實嚇。即係我好俾力佢，或者一啲金屬感咧其實都好強嘅。即係你唔會覺得話鬆泡泡咁樣樣。所以你唔好俾佢嗰個外觀話咁細支唔係好夠力個喎，唔係嘅，好實淨嘅成件嘢都係。
咁其實咧，除咗話可以咁樣攤開嚟用咧，其實如果你有機會話我影其他嘢，譬如話我影一啲水面嘅倒影啊，其實佢呢度咧都仲可以拉出嚟咧，再用一個超低嘅角度咧去拍攝一啲地面嘅景物。咁其實呢個就相當之正喎，因為你話唔影聲，我哋影倒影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一直都想揾啲三腳架。咁但係你話傳統嘅三腳架，你一定係支腳嗰度咧，中間一定係有啲中軸啦。就算冇中軸，嗰支腳一定冇咁容易俾你撐得咁開啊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佢可以用一個咁低嘅角度咧，就一定係好啱你影一啲關於水嘅倒影嘅一啲題材嚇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都等大家知道咧，其實個用途真係好多嘅嚇。另外呢個 ball head 咧，其實即係話都講過啦，佢係原廠即係冇跟嚟㗎，另外買嘅。不過我建議買埋咁解。咁佢係細嚿嘅嚇，唔大嚿嘅嚇，亦都唔重。咁而我幾中意一個設計咧，就係話佢打橫呢一度咧，佢有個獨立嘅一個水平嘅一個鎖啊。咁變咗咧，如果你影星嘅時候想校角度咧，多咗一個相對比較容易微調到嘅位啊，即係你好容易去咁樣左右喐得到嚇。咁變咗唔係單靠一個大 lock 就先至可以做到一啲運動。咁呢一個都係我幾欣賞嘅地方嚟嘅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喂，咁究竟其實成壇嘢呢一支咁嘅腳架，佢個負重幾多公斤嘅咧？嗱，根據官方嘅説法咧，就係話如果你部相機係打橫放，即係影環島相嘅話咧，其實大概5公斤到嘅。咁5公斤其實嗰個負重咧相當之足夠嘅，因為好老實講，如果你話擺個追星儀上去，再擺相機上去，其實嗰個追星儀本身啊，我用開嗰隻啊，個負重都係3.5公斤啫嘛。咁所以其實咧個負重係夠晒用嘅。不過要留意翻一樣嘢，就係話如果你影直倒嘅話咧，佢個負重係去到得翻2公斤嘅啫。呢個可以理解嘅，因為你側埋一邊嗰個負重嘅能力一定係會差咗噶嘛。咁所以呢度亦都可以去留意翻咧。咁其實就係話咧，如果你真係想影直倒嘅相嘅時候咧，我建議你個相機嗰度直情落個 L 架咧，咁又會穩陣好多啦。除此之外啦，佢有個 ball head 咧，其實佢都用翻 Arca Swiss 嗰個咁樣嘅快插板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處嚟啦，即係話如果你個相機或者你嘅器材本身已經係有 Arca Swiss 個底喺度嘅話咧，咁變咗你又可以唔使用呢一塊快插板。另一個我幾欣賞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 ball head 咧，佢都有一個水平珠喺度嘅嚇。咁同埋個水平珠咧係喺翻呢一個快插板呢個位置咧，個好處就係話佢可以 exactly 睇翻你個相機嗰一刻嗰個水平啱唔啱。因為你幻想下，如果你話喺個腳架度有個水平珠咧，其實冇乜幫助嘅，因為你呢一支腳架擺嘅角度都幾同一般腳架好唔一樣嘅，即係唔係好水平咁擺啦，可以打側咁樣擺。咁變咗有個水平珠直接喺呢個 ball head 呢一個快插板呢個位咧，就咁啊好啱我哋影星嘅。因為影星咧，我哋影個夜景，即係夜景嚟啦。你話影一般維港夜景都仲有條水平線俾你去對啊嘛。咁但係我哋如果去影星咧，影一個比較漆黑嘅海，冇一條好明顯嘅水平線，冇一個好明顯嘅地平線咧，有機會其實你唔係好對到個水平。咁當然你可以開翻相機嗰個水平尺去睇啦。咁當你部相機冇或者唔記得睇，或者你想即刻睇嘅時候，始終有粒水平珠喺度咧，總好過冇啊嘛。咁另外隻腳架呢度咧，其實佢仲有個大 lock 嘅。呢個大 lock 咧，其實攞嚟鎖住啲咩咧？就係鎖翻住最粗嗰支腳啊嚇。因為咧有陣時可能你想即係自拍嘅時候咧，咁你鎖翻住，等佢唔好揈下揈下啊嘛嚇。咁大家應該都會留意我今日就唔係喺屋企啦，亦都唔係翻我工作室嗰度拍片啦。其實身後我諗有啲朋友都估到喺邊度嘅。呢度就係船灣淡水湖個壩上面。咁其實今晚咧，我準備喺度影下星星啦。咁雖然而家都好似有啲雲唔知影唔影得到，咁但係咧我都希望咧用呢個腳架咧影一啲星星嘅相俾大家望一望，睇下佢幫唔幫到手。好啦，咁就係咁樣夾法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想夾一次俾大家望一望咧，即係點樣做法咧？就係佢呢度咧。就有嚿嘢俾你，咁你咧就喺度去扭。咁而家係鬆咗嘅嚇。咁我而家就咁樣去夾佢，夾嘅時候咧就喺度不斷咁樣扭嚇，有俾盡力，千祈唔好客氣，因為你記住陣間孭住嘅嘢咧，可能成萬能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你就揾呢支欄杆咧，有咁盡得咁盡去夾實佢。咁其實好似呢個欄杆咧，你另外本身嗰兩隻腳仔咧就冇乜用嘅，佢冇任何嘢嘅支撐嘅。咁所以咧成個組合就好倚靠呢度咁樣去夾實佢嘅。咁所以佢夾嗰個位咧，其實都有塊橡膠喺度咧，等你唔使話即係話直接揾個鐵去磨，同埋佢可以接觸嘅面積會大少少。咁基本上你話係咪完全唔喐就唔會嘅，即係夾硬挫一定有啲喐嘅。但係好老實講，你擺咗喺度。同埋呢一度咁樣嘅欄杆咁棟喺度嘅話咧，其實都好穩陣嘅。嗱，咁其實我建議裝相機咧，最穩陣嘅做法，你都係掛翻條相機帶喺度，因為萬一你真係如果你上嘅時候你睇歪咗嗰個 Arca Swiss，你係褪歪咗，即係唔係好平咁樣放落去嘅話咧，起碼呢度都仲夠一夠你啊嘛嚇。咁所以而家我就咁樣啦，自己烏翻前少少啦，咁跟住就咁
咁樣裝落去啦，扭翻實佢。好啦，扭，好 OK 啦。你真係肯定完全佢係唔會跌嘅話咧，你咪用翻咁樣插翻條相機帶咯，咁咪穩陣咯嚇。咁跟住就可以咁樣去改變你個角度，咁就可以去影星啦。咁其實就真係幾方便嘅咁樣嘢。咁擺咗上去啦。咁其實咧校嘅時候留意翻啦，個波 head 咧佢呢度有個即係粒位嘅，得一個粒位嘅啫。咁所以變咗，如果你要好似我哋咁樣影星咧，咁留意翻呢個粒位就係你要對翻住，跟住先至可以昂高望個天嘅。咁但係咧望個天嘅時候都要留意翻啦。始終個波 head 佢係叫做比較低身嘅設計咧，佢唔會俾你咬得非常之高嘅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影流星雨，我要影到好高咧，咁都唔緊要，都有辦法。你咪如果你話我影到咁高嘅時候，其實影到好高你都唔會立地景嘅。咁你可以變咗咧，你就打側部相機咧打橫嚇，咁亦都可以影到去90度個天空嗰度嘅。咁所以呢個都問題不太大嘅。好，咁啊最終咧，我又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去試過影星星嘅。咁又去咗船灣淡水湖啦，去咗水口啦，跟住亦都入到去西貢萬宜水庫嘅東壩。咁其實喺啲地方用咗一啲唔同嘅組合，咁有啲地方就夾咗入去條柱，有啲就咁擺喺地下嗰度，係啦，咁就完全都冇問題㗎啦嚇。佢一定係有咁嘅承載力，同埋即係佢俾到一個好方便嘅一啲角度我去選擇。咁測試方法咧，除咗話我哋去影一啲30秒曝光長嘅星空相睇下有冇震到之外咧，其實最有效咧都係連續影一批啲咁嘅嘅相。因為咧，如果你話嗰個腳架唔穩陣啦，佢有震嘅話咧，咁其實理論上咧影呢啲咁長時間曝光嘅星空相應該會見到震動噶嘛。咁但係好啦，咁我哋用呢個腳架測試嘅時候咧，發覺將啲相去駁埋星流跡又好，或者變咗縮時嘅影片都好咧，完全係非常之穩定嘅嚇，冇見過任何絲毫嘅一個喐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總結就係話咧，如果你真係影星，你想有支咁細支但係又超堅固嘅腳架咧，呢個都真係不二之選嚟嘅。因為你話同市面你話咁細腳架唔係冇，不過咧要硬淨嘅話咧，就真係選擇就唔會咁多嚇，同埋佢做到嘅功能都真係好獨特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影星你真係想有一啲輕便啲嘅選擇咧，呢一支 MemberPod 咧我都好推介嘅。咁當然啦，嗱佢就唔算話好平嘅，即係大概啦。大概1000蚊港紙呢個範圍度啦。咁當然啦，陣間用翻我呢個曲嘅話咧，就有優惠嘅。咁所以用埋個優惠，你又即係覺得呢樣嘢啱你用嘅話咧，真心冇買錯嘅呢一個嚇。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可以用呢一樣嘅產品咧，去影一啲唔同嘅星星作品啦。好，今次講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